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小靜啊。今日帶大家嚟一間叫撈鮮滿海鮮市集火鍋，最後就教埋大家點樣去。咁呢度呢真係好大嘅，佢呢度就有分唔同碟，就唔同價錢嘅。由開張到而家呢都係做緊6.8折，咁最平呢3個4就有一碟。中意食邊樣就攞邊樣，咁一定要嗌呢個鮮切牛肉，折咗都係15個9毫8一碟。仲有啲鮮牛肉丸咧都係15個9毫8，即係16蚊啦。咁仲有好多有啲刺身，不過就唔夠膽攞啦。仲有啲生果啦，都係15個9毫8。椰青呢啲紅色碟就10蚊一碟嘅啫。呢啲銀色碟咧都係15個9毫8，咁就有好多牛嘅內臟啊、牛皇后都有啊、肥腸啦、豬腦花、虎皮鳳爪都有，仲有啲鵝腸啦、海螺片啦、章魚啦、北極蚌啦、貝柱海參等等好多海鮮都係15個9毫8。蘭花蚌，仲有啲豬腰、豬頸肉、黑魚片、豬蹄筋、豬骨髓、魷魚鬚、九肚魚、牛蛙、魚子、鰻魚、黃骨魚、脆肉鯇等，全部都明碼實價嘅。佢仲有原隻小青龍80蚊一隻，仲有好多蝦啦，唔同品種嘅蝦，咁都係最貴都係30蚊。有啲超大羅氏蝦都係30蚊啦。仲有大閘蟹啦、紅花蟹、膏蟹都係30蚊，仲有啲貝類啦、沙白、海螺、花螺、聖子啦、帶子，仲有啲生蠔，15個9毫8有3隻，都幾大隻嘅。仲有鮑魚啦，跟住呢啲黃色碟呢，就係6個8，仲有好多唔同嘅丸啦，都係10蚊一碟。有午餐肉啊、鴨血啊，有蝦滑，呢個蝦滑都幾好食嘅。呢個蝦滑就10蚊。仲有好多唔同嘅菌類啊、菇類，咁就幾多款式嘅。價錢最平有3個4一碟都有啊。仲有唔同嘅麵啦，3個4、6個8都有。仲有好多唔同嘅蔬菜，都係大約3個4就有一碟啦，真係超抵食。呢啲黃色盤一盤盤嘅都係6個8有一盤，生菜仲要3個4添啊，真係超抵。中意食榴蓮嘅朋友，呢度竟然有烤榴蓮食添啊！打邊爐梗係要有嘢飲啦，咁佢啲飲品呢都唔貴喎，好似都係幾蚊至到10蚊到啊，啤酒都係大約9蚊10零蚊到就可以有一支，都幾抵㗎。好似阿沙奇都係9個幾一支咋。咁鍋底呢，就每人揀一款嘅，咁我就揀咗粥底，好似係5個幾，我唔記得咗幾錢啦。咁我哋都拎咗幾多嘢嘅。咁我家姐就攞咗呢個好似係花膠雞湯底，好似都係10零蚊到嘅啫。咁打邊爐梗係要食呢個手切牛肉啦，咁佢啲牛肉都幾靚嘅，都係16蚊就有一碟，都幾新鮮嘅。唔錯，我哋好似都攞咗幾碟。咁飲品我哋有嗌呢個烏龍茶啦、椰子水，仲有呢個檸檬茶都好似幾蚊。咁我哋仲嗌咗碟脆肉鯇，咁都 OK 嘅。咁但係你又唔好預期佢真係好脆、好新鮮，但係都接受到嘅。16蚊一碟。仲有叫咗呢個豬腰啦，都幾薄，食落呢都幾爽口嘅。仲有呢啲小食辣味螺肉，幾好食噶，都係10蚊。仲有呢啲蜆啊，10蚊有呢度咁大碟，都幾抵噶。食落都冇沙，都幾甜。呢個花膠雞湯呢，都真係有花膠喺入邊嘅，個湯都幾甜嘅。鵝腸啦，10蚊，幾爽口，值得嗌嘅。呢個蝦滑15個9毫8，都有好多蝦喺入邊。
呢款蝦滑就平啲10蚊，咁就少啲蝦，但係都好食嘅。牛丸都唔錯，都有啲汁喺入邊。呢個呢係蝦餃嚟嘅，入邊有啲蝦，我覺得都 OK 嘅，大家都可以試下。呢款係貴少少嗰款蝦滑，都幾爽口嘅。我哋又出去攞第2輪啦，咁我哋今次就攞咗啲生蠔，攞咗呢個花蝦30蚊。佢仲有好多其他唔同款嘅蝦啦，仲有呢個胸口油啊，佢可能未必擺出嚟，可能要問嗰啲職員先有嘅。呢啲就係我哋第2輪拎嘅嘢啦。呢款豬黃喉好爽，我哋又拎咗2碟手切牛肉啦，仲有呢個黑魚片，好少見呢個新鮮豬紅，你睇下幾紅，睇落呢好似有啲恐怖，但係呢食落呢係滑啲嘅。佢黃色盤都係6個8一盤，咁大家中意食豬紅可以試下。最後打邊爐梗係要嗌個麵啦，都係3個4一個咋。佢呢度呢仲有雪糕機啊，可以俾你自己係咁斟都得啊。個場呢真係好大嘅，不過繁忙時間都見佢要等位，真係超近啊！由羅湖站行過去2分鐘都唔使，就到茂業天地啦。咁就上4樓就會見到佢噶啦。中意我哋嘅朋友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啦。